嚟到我哋嘅第3集，咁我哋講過我哋掘石頭係而家開始。8個石頭做一個熔爐，好似我記得係。我話啲煤炭唔係真係煤炭，可以做火，但係煤炭都可以整火把，都幾好，有煤炭。咁多煤炭，哇！咁樣就可以整起啦。你唔好嘥咗木材啊！都話要起屋啊，都話起屋做嘢而家，同埋我哋而家要做嘅嘢係起屋啊！你唔好嘥咗木材啊！你有冇玩過 MC 啊？好啦，而家有28個火把啦。我用泥土搭翻上去先。哇 lucky 喎！冇發現，而家先發現，竟然有個蘋果。我食生啊！唔好啊！生存嚟㗎。好冇？生存嚟嘅。而家整屋先啦。你斬住我而家整火，我而家整火把。同埋你順便見到動物嘅話就殺佢，收集食物。同埋遇到羊都要殺，咁樣就可以整重。到時。我而家揾緊羊，點知？你整火把先，我會揾羊毛。俾我斬先。唔係斬埋先，到時我哋兩個做一間床，煤炭。一間床，一張床啊！你中文真係唔好。係啊，有豬，殺豬。我殺雞啊！咁樣就豬肉，但係生，不過都 OK 啦。然之後我哋附近木工速度比較快。然之後，咁你過嚟啊！我搭高睇下有冇，都係冇嘥木頭喎。我睇下有冇人。邊個話揾藥一定要搭高嘅？我攞到釣魚竿。
唱歌。我而家學成工具先啊我哋去做咩？ ！AM 之後你喺度做咩啊？你喺度企上邊嘅層啊？嗯。哦，原來你都識起嘢啊！我唔知你識。我睇你都肚餓啊！俾啲食物你。而家係要殺油唔做張床。我帶咗木頭翻嚟，我嚟幫你。你做咩啊？我幫你起嘢啊！點解我嚟幫你？你快啲過嚟。好逼啊咁！我要死啊！就嚟死啊！唔得唔好咁啊！坐喎。我見到有人啦！我嚟殺啦！我而家即刻去做人，好靚！要3個人，所以有嘢食都食。順便幫下 MTR 起下屋先。天色唔好啦 MTR。哦，我知啦。有苦力啊！係。好啊，咁我哋今集就去到咁先啦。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。有可能我拜想拜點殺啲烏龍馬 MTR。哦。